我去讀中國歷史第3 part，今日講嘅就係火燒圓明園。圓明園咧，其實係一個以前咧係一個好多文物嘅地方，但係咧喺清朝時候俾八大聯軍燒咗喎，所以嗰個故事就叫做火燒圓明園。然後咧英國咧就咧攞咗我哋嘅文物去到大英博物館，然後俾伊麗莎白女王一世去賣錢去做嘢嘅。咁但係咧中國冇嬲佢哋喎，佢哋咧中國冇反抗啦。然後咧最後咧我哋中國嘅文物咧而家就喺大英博物館度顯現咗咯喎。咁你覺得咧我哋中國應唔應該派人去攞翻嗰啲文物咧？喺下邊 comment 一下啦嚇，記得啦嚇，記得 CLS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。睇到呢條片你就可以學到好多嘅歷史知識。我叫 Kaitlyn，你可以喺我嘅 IG 度 search 我有好多嘅，我係記錄生活嘅同埋講歷史嘅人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